樂樂第一次嚟到爺爺嫲嫲屋企，好開心。咩嚟㗎？話俾媽媽知，係咪 apple 啊？咩嚟㗎 ？Orange。咩嚟㗎？喂，不如開盞燈，爸爸。話俾媽媽知係咩嚟㗎 ？Orange。你攞俾媽媽，你話 apple 嘅咩？你攞俾媽媽？媽媽咩嚟㗎 ？apple 啊！你話俾爺爺知。嗰啲木瓜。哦。呢啲。坐下先。哎呀，橙坐一次啦。佢係咁咧攞你啲蘋果橙。係啊，攞啦。哦，跌咗，快啲擺翻去先，擺翻去。哦，擺翻嗰度嘅傻豬。唔攞啦。Apple， 邊個成日攞 Apple 啊？喂，擺翻起去，唔攞咁多。嗱，媽媽得㗎啦，媽媽得㗎。哇！姑媽買份禮物玩具俾樂樂喎，係咪啊？俾阿樂樂喺度高中心等呢個。哦。你將佢再切。一片片都冇。木瓜先睇聽日啊，遲啲先啦。多少？樂樂好忙碌啊，周圍搬嘢。樂樂，火火喺邊啊？等我下邊。火火咧？火火咧？火火喺邊？火火，對火火。哇！睇到人都眼花，周圍喐。謝姑媽先啦。謝姑媽。姑丈。係啦，你謝望住呢度，謝望住呢度，謝。Apple。你而家個 orange 嚟個噃。係咩嚟㗎 ？Orange。你話嫲嫲食嘅咩？嫲嫲食咁。Hello。哇！即係有個罐頭嘅老豆。喺度啊。我車。哎呀！你點擺？我車。嚇？呢隻安全包。唔使雪住先得啦。啲人食嘅啦嘛。